好，開始咗先啦，唔好等得太耐啦。小雨大就似擲號，圓球亂舞，轉盤裏吞吐。如果錯判代價極高，一朝富有最終當奴。誰一次錯亦算自討，珠光注馬，淚眼宣佈，神機失算怎麼好？在咖啡室禱告，迷失心竅，再賭一鋪。水報中水報誰知道？耀眼金色路途，鞋踏破才知道，萬折不保。暑假熱陰影大誰料到？對手滿布對賭都有意數，刺激裏亂步，貪與伏一世效勞。豺狼代套，裝甲擺布，到時來運到，走錯路，到貪戀赤兔，妄想偷步，到敗在分毫搏一鋪。一票敗陣盡地牢，疑雲密布，勝者知不武。誰早暗放毒箭毒草？將軍亂戰血濺青袍，防君子劍就要自保，刀光血劍徹底消耗，鳴金宣告必須做，落雨差的圈套，地優顛倒，後悔貪圖。金馬失足躍道，誰知道？耀眼金色路途，鞋踏破才知道，萬折不保。輸家熱陰影大誰料到？黑手滿布對賭都有意數，始終結沒路，終於得手裏擲號。漆黑的恐怖，賭注就是你前途。那一刻宣佈，贏輸也是一次擲號。嚟到呢個第10集啦。停止下注。咁啊，個 one down 都開始成熟噶啦，應該。咁首先就我哋回顧一下上個星期嘅情況啦。大聲少少先啦。已開局請下注。我哋個 one down 就一開始呢，就要回顧翻上一個星期嘅情況。咁首先呢，見到呢度又係啦，負4，即係贏4鋪，贏4局。咁
裝8點 OK 啦，贏4局係理想嘅，咁亦都達標啦。我哋係咪？我哋直情係超咗標啊！我哋上個星期嘅目標係1000，咁啊最終係贏咗2000啦。停止下注。我哋都係玩咗一輪盤啦，裝6點，咁就超咗標啦。和局。咁上個星期就冇乜主題嘅，咁啊只係想玩下呢個輪盤。咁今日我哋係會再深入啲再講下輪盤呢一樣嘢嘅。咁而家我哋係開翻個賠利卡嗰個總數先，睇下先啦。裝5點，閒7點，閒贏。我哋而家總數係有12100啊，12001。咁我哋今日嘅目標就係1200啦。咁我哋嘅下限呢，就係12000除4，就係除3啊。12000除3就係4000啦。我哋嘅下限就係4000，目標就係1200。咁啊，暫定係咁啦嚇。裝4點，閒7點，閒贏。已開局請下注。同埋呢，由第一集去到呢一集都係有贏嘅。咁啊喺統計上呢，我哋喺第5集嗰度呢，就曾經試過遇着呢個殺豬盤啊，咁但係都冇問題，都救得返。咁啊，如果照計呢，依家都差唔多會再嚟一次殺豬盤噶啦，會，因為今日第10集啦嘛。咁呢度再講少少嘢啦。我就唔係話鼓勵呢個賭博嘅，但係我就係想講俾大家聽，網上好多教你點樣去打，點樣去買，咁啊可以跟佢去學嗰啲都係造假嘅，一啲佢哋短視頻，一啲視頻贏到10幾倍，甚至乎100幾倍。其實你識玩咩方法，咩投注法都可以贏到，因為其實主要嘅因素都係以注碼法為先。咁啊喺我嘅概念嚟講呢，一般就係運氣佔2成啦，投注法佔2成，而注碼法係佔6成嘅。咁所以注碼法係非常之重要。咁啊，同埋你哋如果遇着殺豬盤，你哋一路輸個局數多嘅時候呢，就千祈唔好覺得自己運氣唔好啊。咁啊，你哋一定有一個意識，就係佢係會出術嘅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如果有機會會試俾大家睇啦。我哋一路玩住一路講啦，又係。咁如果你輸得多嘅時候，一路輸連輸
6、7局都有嘅呢？咁啊，呢個唔係運氣嘅問題，呢個係佢哋出蠱惑嘅問題。咁你哋就要非常之小心，唔好諗住係一時運氣，而之後嘅運氣會翻嚟就谷大佢。好似而家咁樣啦，你見到佢其實會一路咁開莊噶啦，佢。下注成功哦！因為佢都曾經禁我留言噶啦，佢都嗱係啦，一路出莊啦，冇問題。佢殺豬盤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已經係冇咗600、700，冇問題啊。莊6點，閒6點，和局。咁我哋而家低過12000，咁我哋暫時都250係靜住先呢。咁冇辦法啦，而家佢專攻死我嘅時候，我哋一路去低住咁賣啦，係啦，冇錯。跟住補牌又補唔到，係正常嘅。無論你點賣都輸噶啦。咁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呢，就係希望隔離嘅人係咁贏咯。咁我啊輸啊輸少少，而莊家輸啊輸多啲咁樣，咁大家都開心啊嘛。我哋再試多一次啦。我哋大少少啦，200開始啦。又未計喎，我哋嗰個局數嗰度再 set 翻0先啊！我哋個局數，我哋從頭計過啊！冇啦，跟大隊。好，而家開始計啦，冇問題。好，當我贏一局。下注成功哦！暫時係以呢個圖形嘅買法啊，又或者叫做跟住呢個小路去買啦，都冇吧？得啦，已經斷啦。好，打個和先啊！打個和。已開局，請下注。下注成功哦！
下注。庄一点。好，冇問題。闲赢。已开局，请下注。下注成功哦！我哋玩呢個百家樂，玩多少少啦。庄9點，闲7點，莊贏。我哋嘅目標係1200，即時係要下注成功哦13300嘅停止下注。目標啊，寫低佢先啦。13300啊，我哋嘅目標。莊1點，閒2點，閒贏。已開局，請下注。下注成功哦！停止下注。莊8點，閒1點，莊贏。點解贏咗咁多局都唔起火嘅呢？真係有啲問題嘅呢個遊戲。平時連贏2局啊，已經有個起火嘅標誌。停止下注。莊5點。好，輸1局。閒4點，莊贏閒對。開局請下注。好，贏咗連贏多過3局之後呢，我哋係會減注先嘅。下注成功哦！停止下注。莊5點，閒8點，閒贏。咁啊，即時蝕咗50蚊啦。開局請下注。冇問題啊！咁我哋而家開始落正注啦。下注成功哦！停止下注。莊6點，閒4點，莊贏。已開局，請下注。下注成正功哦！注就有啲危機啦，正注。停止下注。莊5點，閒4點，正莊注贏就真係有啲危機嘅。開局請下注。係247啊，正注。停止下注。莊3點，閒6點，閒贏。好，冇問題啊。請下注。係落錯咗。下注成功哦！開始俾佢停止下注。個勢唔好啊，減少少啦，唔落正注啦，係啦，無謂落正注啦。閒8點，閒贏。已開局。
8點贏嘅加少少啦。下注成功哦。冇話8點贏啊，可能你哋聽得可能會有啲問題。8點輸就加少少啦。庄4點，閒2點，莊贏。OK， 冇問題。已開局，請下注。下注成功哦。停止下注。冇牌啦！如果贏我哋就玩輪盤啊，輸咗就轉台繼續百家樂。好啦，應該輸啦。誒？莊8點，閒7點，咗莊贏。好啦，玩下輪盤啦，開始正題啦，入我哋收一收先。呢個都要刪埋先啊。OK， 轉台又嚟返呢度。嚟開個大嘅啦，聲就細啲啦。畫面 O 唔 OK？好，而家個總數啊比較細啲啊，我哋嘅總數。哎呀，做咩事啊？我哋嘅總數喺度，係啊，話好啲啦。我哋嘅總數喺度。好，輪盤我哋首先啊，而家爭600嘅，爭600，我哋應該落幾多呢？首先要衡量一下。要贏600，即是基本都60，基本60。我哋先講一講上次講嘅1/2，大家都冇問題㗎啦，黑紅單雙大細1/2呢啲。咁1/3同1/3嘅都講咗㗎啦，都係冇乜大嘅問題啊，冇乜特別啊。1/3、1/3，我哋就係買個 Fibonacci 嘅係數。咁我哋而家再講嘅就係，我想講嘅係1/8，即係話1/9啊，即係1賠買1就賠8個，買1就收8個嘅。咁點買啊？咁啊，通常譬如我哋剩4個 number，喂，買唔切啊！喂，買唔切！哎呀，咁啊嘥咗幾錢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嘥咗83。
激死人！哇，好彩啫，原本係買呢個。我想講話，總之你剩4個 number。1、2，買埋呢個，剩4個 number，你就係收1嘅，8比1嘅。即是我哋而家如果贏呢，就係收40蚊㗎，因為我哋買咗8個40啊嘛，8×4就32啊嘛，咁我哋就係收40嘅而家。咁呢32個 number 我哋就係自選 number 嚟嘅。如果頭先咁買，咁你又話喂302蚊好似好多喎，可唔可以再簡單啲啊？可以嘅。我哋最少係買8個啦，20蚊計，因為最少買80啦，就贏10蚊，都係呢個基本嘅買法。我哋基本買法買8個係點買啊？就係啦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就係8個啦，6、7、8，咁就剩咗4個 number，剩邊4個 number？買錯咗啊！呢個再嚟過啊！首先買錯咗，擺得唔啱。即係話唔係自選 number 就係麻煩啲嘅啦，佢有個規限喺度。你一擺錯咗呢，就唔同咗㗎啦。我哋再擺多個啦。你擺多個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，咁我哋就剩4個 number，就係剩92啦，同埋14，4個 number 嘅，咁就賠率就係8賠1啦，而家80啊，就賠10蚊。咁佢哋台面係會寫1賠9嘅，唔係1賠9啊，係9份。總之大家都係記住啦，剩4個 number 就係8賠1啦。如果你單買4個 number 就係1賠8啦，就係咁。咁仲有冇第二個買法啦？有嘅，就係一陣間先啊。第二個買法。即係最平㗎啦，8賠1，開個0啊！好彩避咗一避啊！呢4個唔使啦，8賠1，呢個買，唉，係啊！呢個買3個，呢個買3個，買2個，買2個，又買唔切啦。咁啊，真係示範都蝕到攤攤要做示範都。
好彩中咗個啫。黑色11號小單數第一檔第再二講一次啦，就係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啊應該就係8216啦，冇錯啦。就這樣。咁呢個呢，每中一個就係20啦，呢個就係2倍啦，因為買咗160蚊，拼數字是買咗160蚊就每次就會贏20，咁呢個就係8賠1啦。好啦，咁今日正式講嗰個買法啦。咁今日正式買呢，就有2條攬回事嘅。咁首先講第一條攬啊，比較進取啲嘅會係，就係一種1375嘅買法。呢個買法我其實會好少會咁樣用嘅，不過計落之後呢，因為佢個盈利係會快啲上，我哋試20先呢，其實應該可能要50。咁我哋係以呢個注碼法1375。跟住再升級就係7532，咁啊7層啦，7層就係輸800，20就係輸1600。拼數字是黑色24號大數是第二檔3連入水，恭喜和雙獎。我哋試多次啦。睇先啊，計一計條數先。應該係啦。新數字是紅色34號大數後第3檔第一列雙高分水。好啦，輸咗我哋就係加啦13。冇錯。輸就輸1600，所以都幾大啊！以20蚊嚟講，咁我哋贏10注5注啦，試下贏5注啦，好唔好啊？而家贏咗1次。好啦，7啦。祝大家好運。OK， 中咗第2次，因為7嘅關係呢，我哋個盈利係會
多過一倍嘅，即係話原本一條直攬就每次會贏20，咁因為137嘅關係呢，每一層就會多啲，每一層就會多啲，咁啊輸亦都係會越輸越大啦。咁我哋就係以5次去計啦。一贏5局就算啦，我哋就轉啦。因為另外一條攬係雖然唔會急速咁輸，但係呢，佢搣下搣下呢，都會可能會輸得好多嘅。因為下一條攬係用贏谷就輸縮呢個道理啊！贏如果咁好彩啊，真係可以成 set 咁樣贏咗呢，咁啊即刻收得工啦。但係搣下搣下呢，可能搣足預咗係有40注嘅，即係俾你扭40次，睇下中唔中。我哋俾你試下改一改佢啦，我又驚佢出術啊嘛，係咪？你係咁買黑，我咪開個紅俾你咯，係咪？我哋已經贏咗3局，仲爭2局啊！好，仲啱last1局。仲爭last 1局啊！做乜嘆氣啊，小朋友？因為放工啊，放工。好啦，應該換咗個老嘢出嚟啦，4眼老嘢。唔係喎，呢個未見過喎，呢個。其實每個玩法都要睇情況嘅。每個玩法都要睇情況嘅。如果佢開黑，其實對於一人間嗰條攬係非常之有用。一人間嗰條攬係以黑為主嘅。咁啊，如果開紅有另一條攬啦。好啦，嚟到好大嘅數目啦。
好大嘅數目唔緊要嘅，我哋覺得佢有出古惑呢，我哋買多個睇下佢係咪出古惑就知㗎啦。咁如果出古惑就要避一避啦。都唔算出古惑啊！好，唔緊要，咁啊繼續啦。我哋以7為主啦，連輸4局。第2層攬我哋係要贏足4次先可以回到本啊！開始出術啦，係咁窒，係咁窒。頭先贏咗4局，又連輸返4局，其實都係叫做都唔係50-50嘅，都唔係50-50㗎。因為頭先我哋贏4局，中間都係要加注上去。哇！一陣間如果係用嗰條攬咁樣贏法啦，真係笑。一陣間如果我用嗰條攬呢，佢就梗係咁開紅色啦。下一注就係32，32乘20就係640啊！好彩冇事。咁樣啦，贏多2局先啦，我哋降返低。嗱咁樣啦，佢真係咁樣開黑嘅。
咁我哋就開始試我哋嗰個第二式啦，第二條纜啦。我哋大少少啦，第二條纜可以40開始啦。40如40注，10注就400，就係啱啱10%啦。如果輸就輸1200咯。咁都幾抵玩嘅，1200蚊。double 2稀釋。好，中咗之後，我哋就會買單一個冧上，冧上去啦。單一個冧上去，即係如果飛機撞紙鷂呢，咁我哋就開心啦。睇下會唔會飛機撞紙鷂啦。如果中到一石呢，就基本係叫做運，好運咯，叫做22唔中，唔中就冇辦法啦。我哋繼續啦，唔中就我哋可以見到之前嘅可能遮住咗啊，呢度有黑色帶嘅，咁我哋就贏到錢嘅啦，咪贏到賠利卡嘅啦。咁我哋最主要係見到黑色同大啦。哇！如果頭先中呢鋪咁就真係飛機撞紙鷂咯。好啦，又嚟啦，叫糊啦又。紅色都唔緊要啊，又開心下先，唔係呢個啊，開心下先。飛機撞紙鷂，飛機撞紙鷂。哎呀，唔記得整埋個片尾曲添。飛機撞紙鷂啊！開個零。我哋統計下，我哋需要幾多次先可以中到呢個飛機撞紙鷂先？已經2次啦。雖然佢係咁開黑色。我哋就唔搞上面嗰個統計住啦，唉，我哋自己用手計啦。好，是3次啦。我哋就係咁樣等到機會，睇下有冇啲咁嘅機會啦。俾你扭40次。中奖号码19号，红色第一列，第二
咁啊，等啦，一路係咁等啦，冇壞嘅，因為平住呢度。好啦，又嚟叫糊啦。又嚟叫糊啦。我哋整個唔開心樣，睇下會唔會好啲呢？飛機撞紙鷂啊，邊有咁容易啊？唉，11係嘛？又中。所以呢個係比較難中啲嘅，係希望有10鋪之內中到一次啦，中到一次都補唔返嘅，其實即係要密啲中先得。我講緊係叫糊。叫糊嘅比率其實係 OK 嘅，只不過係第2關嗰度係一般嚟講都唔係會好難。嗱，有叫糊啦。呢個數而家你中咗都係補唔返。如果喺頭5次度中到呢，就應該幾好分嘅。而家開始下水啊，係咪啊？未喎，未下水喎。唉，飛機撞紙鷂啊！跟住點樣啊？仲要嚟喎！唔好以為咁就完喎！我已經係好寬容啦，呢個原本就係應該將嗰80中3啊嘛，即係我哋有240啊嘛，240我哋係會80嘅，呢注係。哎呀，我應該40啊呢個要注。哎呀，呢個應該係40㗎。嗱，嗰個玩法就係咁啦。第2條纜其實仲未完㗎喎，我哋係最尾一注係100幾咁樣抌落去㗎喎。我啊真係比較忍手啊，比較忍手咗啲啦。呢注應該係160蚊咁樣抌落去。哇！喺隔離，哎呀，爭啲。好啦，玩法就係咁玩啦。咁而家問題就嚟啦，我哋係會將2條公式拍埋一齊嘅。點做呢？就係
我哋由20開始啦，我操！你想因為20贏，而家我哋爭300蚊，我哋爭300就應該係30嘅。终点号码28号黑色，第一列第3的普通分顺。好啦，唔係啦，而家睇形勢啦，因為連開咗4次帶啦，我哋簡單啲啦，就會買呢個啦。呢個係因為嗰個盤出現問題啊，所以我哋先可以咁樣買法。一個棋局啊嘛，因為呢個係奇怪個奇，唔係捉棋個棋。冇錯啦，我哋中咗先。好，我哋繼續啊，可以。點解你話會出現咗4個大就要咁樣買佢對家呢？你唔俾佢5次、6次、7次嘅咩？咁因為佢係1/3嘅機會，咁要連續1/3嘅機率開同一組12個 number 呢，個機會率係好微嘅，所以我先會咁樣做。咁啊，暫時而家就係叫做將2條公式合拼。好，唔中。中就繼續啦。咁我哋又開始計啦，睇下幾多次會中一次飛機撞紙鷂啦。而家1次啦。而第2條公式係一條書谷形縮嘅籃，即係好似而家開始咁樣啊，書谷形縮又冇問題喎。所以話如果開黑多呢，我就會用呢一條公式嘅。你話而家開咗9鋪，都開唔到一個細，就開個細，即係正常咯。好啦，又過唔到啦，2次。即係而家係變咗計叫糊嘅數目啦。因為第1條式
就係確保要贏20加20加。佢就唔使喎，又係黑色，幾方便啊！係咁開黑色，又嚟啦。飛機撞紙鷂啊，真係難啲嘅。頭先我哋就喺5鋪，第6鋪嘅就中到一次大3元添。好，中到。今次真係20啦，頭先80其實就要買40嘅最少啊。正路就要將全部擺晒落去，但係我為人膽小，只係減佢一半，即係有錢有賠利卡執咗先啦。你話喂，呢啲咪叫做贏唔到大錢啊！我哋係無謂咁樣搏㗎嘛，係嘛？OK，正路，正路啊！咁我哋慢慢嚟啦。我哋第3局，你話點解唔用返40啊？第一條公式如果40，咁咪好貴？而家我20輸成條7層都成1600啊，係好貴。OK， 中咗。中咗點啊？我哋計佢20，所以我哋可以呢度買返40。好啦，叫做第一次叫糊啊！黑色佢開始唔係好多啦喎，吓？使唔使轉啊？34都跳返去17。唔緊要，繼續。第一次叫糊失敗。
至号码而家又哇36係咁開啊！第3的 Intersection，恭喜所有玩家。係咁開角甩頭都死啊！係咁開角甩頭，下一局歡迎下注。角甩頭都幾難買嘅角甩頭。咁啊 OT 少少啊，因為遲咗開。請下注。终局号码12号红色第3列第1的 Zero Session，恭喜所有玩家。下入时间欢迎下注。所以有個紅色開始嚟緊嘅啦，定係試一試佢啊！请下注。黑色。31號黑色第1列第3的。好，每一次開黑色嘅都代表我哋有機會去叫糊嘅。我哋嘅目標係13300。唔中。好啦，第2次叫糊唔中啦。我哋開始買紅色啦，個黑色開始沒落啦。咪所以呢，佢就係開黑色啊嘛。睇下係咪啦，咁樣。黑色沒落啦，黑色。好，又嚟啦。佢而家啲 number 都冇乜點樣歸邊嘅，都好難中到呢個飛機撞紙鷂啊！因為佢大又開下，細又開下，中又開下。哦，又中一次啦！飛機撞紙鷂。你見到個盈利係唔差嘅，中到一次。
好啦，咁我哋又大膽啲啦。喂，買唔到嘅一行。飛機撞紙鷂，中啊！咁啊，今日又達標啦。咁我哋將個試埋啦，30啦，俾埋佢啦。好啦，今日達標，時間又 OK 嘅，1個鐘頭半。我哋做字幕就好似個 AI 會準啲啊，太長佢唔知個 AI 同你整個字幕好似會有啲問題。好啦，今日就有達標，我哋下星期再見。OK 啦，輕輕鬆鬆，週末愉快啦，係咪？今日都冇乜壓力。好啦，早啲唞啦。